許你可能有其他地方都聽過好多關於愛情嘅心理學嘅東西嚇。咁今日我哋可能會俾一個完全全新嘅觀點。咁你亦都唔需要完全同意我所講嘅一切嘅東西，你係純粹當遊戲去玩。因為我哋都準備咗一啲即係知識性嘅好玩嘅嘢咧，等你唔需要齋坐喺度咁悶住幾個鐘咁樣。咁點解今日我哋揀呢個題目？我都想話俾你知咧，知見心理學咧係一個好不可思議嘅課程。POV 嘅好多工作坊咧都吸引咗好多一 pair 人嚟上，由準備結婚啊，去到戀愛啊，甚至選擇已經離婚啦，不如再俾一次機會上一上堂，上堂之後發現重新認識，再重新再承諾，然之後再走人生路嘅呢啲伴侶實在太多啦。呢度咁多個範疇，最耍家 No.1 排第一嘅咧就係親密關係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哋會希望盡量可以將我哋咁多年來所學到嘅嘢幫到你。咁好啦喎，咁廢話唔講啦，我哋直接進入主題啦。咁今日咧係講呢樣嘢嘅。但係頭先我都話啦 ，POV 咧，我哋係將我哋所有喺唔同嘅地方所學習嘅技巧整合，只要幫到你哋咧，我哋都唔介意會攞嚟用嘅。咁而每一個嘅老師咧，我哋都有好多自己嘅學習嘅經驗咧，我哋都會自己將佢放落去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，我會用咗一個少少工具，同 POV 完全冇關嘅，係其中我用過，我覺得非常好嘅一個治療體系。咁等你可以玩得開心啲嚇。咁玩咩咧？呢個熱身嘅啫，就係呢個 Aura Soma 啦。以下嘅內容同 POV 完全冇關啊！我只不過想你哋玩得開心啲啫。咁咧話說咧，呢一個 Aura Soma 嘅創辦人咧，其實佢係一個西方嗰啲自然療法嘅藥劑師，就係用唔同嘅草藥啊，去煉成嗰啲藥油啊。咁佢開始一路研究啦。咁其實係呢啲係啲咩嚟嘅咧？其實主要係用植物啦，同埋一啲礦物去用提煉而成嘅一種液態嘅油嚟嘅啫。其實每一個天然草本咧，佢都有一個治療嘅功效㗎，睇下你點用嘅啫，得唔得？咁呢一紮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礦石同埋植物提煉而成嘅一個叫做油。咁我哋做乜嘅咧？咁佢其實咧主要而家咧係愛嚟做兩種功效，一就係做個人諮詢。咩叫做個人諮詢咧？第一，譬如而家我俾個咪啊 Phoebe 你開心啊？咁你可能正常都話啊都唔錯啦咁但係咪真係唔錯啦？其實你都未必知，或者你可能真係有苦自己知，你未必會敢話俾人知你自己嘅東西喺呢個世界度。咁如果你一路又唔曝光，下低嗰啲一路勾蟲，咁遲早都冇出路嘅啫咁所以咧呢個系列係一個點用法咧？就係佢唔係問你嘅表意識你喜唔喜歡，佢繞過你嗰個表意識，佢就係問呢8樽油最吸引你嘅係邊樽？嗱，佢嗰套系列有成100幾樽㗎，我今日只係 pick up 咗同愛情有關個8樽嘅啫，得唔得？你嘅直覺或者你感覺自然就唔知點解俾一樽會吸引㗎啦。你都知道萬事萬物係有佢嘅化學作用㗎，咁即係話你揀嘅顏色其實係俾到某一啲你想要嘅嘢嚟㗎。咁但係今日我哋就唔係淨係問你把口啦。我直情繞過你把口去進入你嘅潛意識，透過你直覺揀嘅嗰個顏色，去將你嘅底牌揭出嚟啦咁仲有咧，呢個唔係普通化學溝出嚟顏色喎，佢每一個嘅顏色咧，佢都係用某種礦石植物㗎，即係話其實佢譬如菊花有菊花嘅頻率㗎，somehow如果你嗰樣嘢被吸引咧，你就會唔知點解好留意佢嘅。咁所以咧呢個樽咧，佢既代表顏色，亦都代表某個天然植物佢天然嘅能量嘅狀態，佢嘅頻率。咁所以咧，因為我知道你哋唔會舉手㗎啦嚇，你都唔會講嘢㗎啦，死都唔會出聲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各位中女們嚇，你點都係中女㗎啦，唔好扮後生嚇。好啦，嗱8個樽自己揀，你唔需要話俾我知，但仔都可以揀嘅嚇，仔都可以揀嘅嚇。OK， 我先問，係咪全部揀定咗？揀定咗啦嘛？好，2樽你太花心啦，只可以揀1樽。係2條女可唔可以都揀？唔得，你只可以揀1條嘅啫。揀咗未？全部都揀咗啦嘛？好，咁嗱你
以下嘅環節咧，你需要暗近舉手，我大概知道有幾多人係揀1號、揀2號、揀3號咁啫。暗近即係你咁得㗎啦，咁樣嚇，或者係撥一撥頭髮咁，我知你，我知係你得㗎啦。好啦，1號嘅請暗近舉或者撥一撥頭髮。好得1號啦，嚟咯噃，揀1號啦。你係啲乜嘢嘅情況咧？第一。呢一樽咧有佢嘅頻率，咁我就直接話俾你知。如果你揀呢樽咧，有少少 advice 俾你，你有太多嘢喺腦入邊咧係唔講出嚟嘅，我會建議你講出嚟。同埋咧，好積極咁將自己嘅感覺去溝通，先至係真正可以創造到愛情關係嘅關鍵。所以咧，唔好收埋，要俾你自己多表達，得唔得？咁樣你先至讓人哋知道你個心嘅善良，感覺到你嘅溫柔，明唔明？嗱，你自己抽嗰啲自己知自己事啊，得唔得？即係我唔係啊，咁就暗緊而家寫嘢啊嗰啲咁啦，嗰啲寫嘢啊。好啦，2號嘅請舉手，2號好多喎，我都唔記得咗自己。好啦，2號嚟咯喎。好啦，請盡量將你自己放鬆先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入邊屈埋嘅好多感覺咧，其實係令到你根本唞唔到氣嘅。即係嗰位2號嘅同學，其實你應該谷埋好多嘢㗎啦，係時候要 relax 下啦嚇。提醒自己保持平常心，有啲嘢總會嚟，亦都總會去，唔需要太過緊張。如果真係谷得太犀利咧，我建議你揾個朋友傾下好啦。而家你嘅問題主要係你屈咗好多樣嘢喺入邊，而你嘅鬱結原因係其實你又有發善良嘅心，你又好希望人哋好，但係又唔知點做，咁就屈埋就谷咗入邊。當你一啲嘅悶氣出咗完之後咧，你嘅善良純真就會翻嚟，啲人就會睇到你嘅光㗎啦，明唔明啊？所以第一，全個8個都好嘢嚟㗎嚇，唔使咁擔心嚇。好啦，3號請舉手，3號咁個個好似舉過咁多次咁樣㗎嚇。好啦，第3。請不要再角色扮演了，即係呢啲頭啱舉手嗰啲人咧，角色扮演即係喺人前要裝作某一個角色，好讓人哋喜歡，好讓人哋覺得我係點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話：第一，你越唔容許俾自己真實表露，用一個好睇嘅面具角色去做啦，其實你係冇人會知道你究竟係邊一個㗎。咁所以第一，請你放低你嘅愛嘅面具，做翻你真正嘅自己啦。咁點樣可以將你自己嘅嘢盡情流露呢？方法當然好多，我哋會俾你建議嘅就係俾你去玩下啦，去唱下歌啦，去下大自然啦。總之偶爾，當你突然間玩得興起或者好投入做某一樣嘢嘅時候呢，你就會唔覺意將個面具跌咗落嚟，就突然間有1秒1刻會見到你嘅真性情，你會曝光㗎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乖乖地啦，偶爾去 relax 下輕鬆下啦。OK， 第4嘅請舉手。哦，得1個啫。好啦，主力針對呢個同學啊。好啦，係時候放低對於戀愛嘅不安啦。因為你有好多嘅心神唔係放喺去信任愛、去活出愛，係不斷放喺愛都信唔過嘅，嘥鬼氣啦，邊會係？而將你所有嘅時間浪費咗喺嗰度，就算有人喜歡你都唔會睇得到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嘅練習係由今日開始，每一日盡量提醒自己，將你嘅焦點放喺好嗰度，做一啲開心嘅嘢，着一啲光亮嘅飾物，好讓你今日着住件花裙，你都唔會憂鬱得去邊噶啦，得唔得啊？好啦，5請舉手，好少啊嚇，5，好啦，5嘅同學咧，你有好多自我限制嘅概念。例如你覺得我都唔夠好，佢點會中意我啊？唔會係我噶啦，個等。好消息嘅係根本冇人咁睇你，係你自己諗多咗嘅啫。咁但係點樣去穿越呢？就偶爾你需要去留意，我又嚟啦，我又諗埋啲咁嘅嘢啦，咁樣。咁俾你自己多留意，最後都係承諾就係，無論如何，呢個只不過係我嘅諗法，唔係真相。我願意去試，願意去愛，我願意行出一步。呢個就係其中可以幫到你嘅方法啦。好啦，6嘅請舉手，1個啫喎，好沉重啊！突然間啲人好似唔好笑，好驚咁啊！好啦，呢個同學自己心知肚明啦，聽住啦噃，做下。性格硬朗的你，外表看似十分獨立，
但內在的你只不過是一個十分害羞的真愛小孩子，係咪？好重係咪？好啦，放下對愛的恐懼吧，好好愛自己，試試從感恩感謝開始吧。啊，感恩生命的一切，包括你自己。這樣的話，愛的能量便能發光發亮，將真愛召喚到喺你嘅身邊㗎啦。明唔明？呢個好白係咪？啊，好啦，7嘅請舉手。冇人舉，喂，啲撥頭髮喎，我見到你，真係原來有人撥嘅喎。好啦，7好啦，追求真愛，但係又唔懂愛自己嘅話，咁係邊個會愛到你呢？所以係時候要去學下愛自己啦，接受自己一切，包括嗰啲你唔中意嘅，盡量俾你個心去打開，讓你知道其實終極世界仍然係愛你，你只不過係唔記得咗呢部分嘅。OK， 8請舉手。對戀愛欠缺了熱情同能量的你，如果真的希望真愛來臨的話，就要將你嘅熱情攞翻嚟啦。即係你個 passion 唔夠貨啊嚇！提醒自己咧，每日俾你自己熱情多少少嚇，俾你玩得開心，生命豐盛啲，將你嘅激情都攞出嚟。喺戀愛同親密關係入邊咧，盡量俾自己一個高能量嘅狀態，俾翻啲開心嘅能量出嚟嚇。如果唔係，你嘅生命力係發唔到嚟嘅咁。好啦。嗱，呢個係個小遊戲，好讓你開始有少少對你自己而家嘅位置熱身。嗱，冇偶然咧，我哋頭先大部分人咧都係1同埋2㗎嚇。咁因為頭先有親密關係嘅人係佔咗大約1/4到嘅啫，3/4嘅女士們咧係白果精嚟㗎嚇。咁即係我哋嘅白果精主要針對係1、2號、1、2、3號樽嘅。等我再睇多一次1、2、3號樽嘅性格，先再揾你嚇。咁好啦，嗱，第一。呢套系統咧已經用咗10幾年㗎啦，係非常精準嘅。你可以呃你自己，話唔係，但係你返到屋企你明我講緊啲咩㗎嚇。咁所以我只係再希望你諗一諗，既然都嚟到啦，讓你個心去打開啲，再聽多少少。如果你真係想有啲問題唔明，我唔知你講乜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咧？我會建議你問，可以幫到我會盡量幫嘅嚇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做好多 counseling 㗎。我做好多婚姻輔導，多到你唔會信嘅，仲要係啲由好複雜到好大鑊嘅問題啊！即我都處理過好多經驗，咁所以同埋我有個天賦嘅能量咧，就係我可以進入你嘅內心世界，去抄你個系統入邊嘅嘢。所以其實你唔需要出聲咧，我都可以聞到味，究竟你係咪中女啊，定係剩女啊咁樣啊？